知唔知點解我哋一直紅唔起身啊？因為我哋唔夠女幕前啊！你試諗下一個 page 如果冇女仔，女幕前，我係 Oscar，係綠幕嘅老闆。呢位係我係阿豪啊，可以叫我豪 B， 亦都可以叫我 BB 啊。我叫阿豪啊，我都係綠幕老細之一。我係 Vincent 啊。唔知你今日有冇準備定啲自我介紹俾我哋咧？Hello，我係 London 啊，我好中意拍嘢㗎，最擅長嘅係拍街坊咯。我哋唔拍街坊，我都有拍微電影㗎。我哋都唔拍微電影㗎。咁你哋拍咩㗎？戇鳩片。嚇？其實我哋係間潛力公司嚟嘅，有 studio， 有器材，有人才添。仲有啊，我哋有龐大嘅粉絲群眾，呢個咧係我哋嘅 page， 我哋有2000幾個 followers 㗎。2515個 followers。冇錯，係2500個。你有冇聽過呢個數字啊？係2500，其實呢個粉絲數係好龐大嘅，即係或者你可以試諗一下，當呢一間房充滿住2500人，大家逼喺呢間房度係好逼㗎，或者未必入得晒嘅。不過你唔需要緊張，因為咧我哋會協助你同我哋一樣擁有龐大嘅粉絲群眾。妖，你玩我啊！我入嚟唔係想拍戇鳩片㗎，3位，我咁嘅樣喎，我賣樣㗎，唔係賣戇鳩㗎，我覺得你浪費我時間咯。仲有咩人才喎？你哋3個啊，收皮啦！咩擁有龐大粉絲群眾，我買咗 followers 啊，都多過你哋啦。好好啊，好好啊，我覺得你嗰種由外到內，再由內到翻外嘅表演怒火嘅情緒咧，係好好嘅喎，我係好滿意嘅。你正正就係我哋綠幕想揾嘅人，歡迎加入綠幕。咁我聽日9點鐘過嚟報到㗎咯好啊好啊。喎，拜拜。拜拜。見到啊，嚇死我！佢啱啱好似想收我哋皮咁啊！